喂，唔好插走個視頻住啊！你好，我係 AIOHK David Lau 劉健遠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喺呢度講解好多唔同酒類嘅小知識，保證大家新手都變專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今日咧唔講教學，今日講故事，係啦。之前咧我就同一個朋友去聚會，咁我夜晚飲咗兩杯嘅時候咧，佢年青人嚟嘅，所以咁佢就問我一個問題，佢就話：喂 David，嗰個問題千祈唔好話俾人聽得唔得？哦 OK， 冇問題，千祈唔講俾人聽。咁佢就問我咧，佢話：我成日飲威士忌，啲人又話咩味，但係確實我飲嚟飲去都飲唔到咩味，淨係飲到苦味。咁我就喺度笑，佢話你唔好笑啦，咁你即係點啊？咁我都啱嘅。我話你幾多歲？佢20零歲。咁我其實我20零歲嘅時候咧，我飲咧都係苦味嘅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幾時會知道烈酒係咩味咧？我係大概40歲到認識到烈酒，知道佢咩味嘅。後來我就發現係乜嘢咧？我話即係乜嘢嚟㗎？我話其實咧，人咧應該要差唔多有一啲閲歷啊，閲歷到某一個程度底下，簡單啲嚟講咧，一句就係你能夠從苦裏邊都揾到真義，你先識懂欣賞威士忌或者係白蘭地烈酒嘅，係啦。所以年青人你而家你飲到係淨係得苦味係冇問題嘅，正常嘅咁樣咯。願你都多啲閲歷，到最後能夠在酒裏揾到真義。